Hello everyone，想唔想呢個假期食得招積，住得舒適，仲唔使行咁遠呢？咁就不妨嚟試試珠海橫琴呢個樂園啦。今次帶幾隻蛙鬼過嚟試試珠海嘅呢間房車房，入到去即刻癲晒。裏面嘅空間比我想象中夠大，而且舒服，直頭好似搬咗成個屋企過嚟露營咁啊！好啦，放低行李，我哋去到捕魚王。初只不過以為係一個好斯文嘅親子活動，捉到！後尾先知道原來啲裝備咁專業，而且啲魚真係好大條，仲可以即場整嚟食，直頭係世一體驗啊！下一站我哋去到深海迷宮繼續放電。除咗迷宮之外，呢個樂園仲有好多無動力嘅設施，小朋友響玩之餘仲可以鍛煉到佢哋嘅勇氣。如果你嘅小朋友覺得頭先嘅設施仲未夠效，咁我哋一於嚟到呢個環海競速度再練多轉。外面熱到溶晒都唔緊要㗎，呢度仲有一個室內波波池，所以無論室內室外都唔怕冇嘢玩㗎。務求俾啲小朋友放到盡。當然啦，夏天帶佢哋出嚟玩水肯定唔少得㗎啦。呢度有個好大嘅露天水樂園，記得帶多啲裝備過嚟打水仗啦喂！到夜晚呢度仲有好多節目㗎，除咗可以欣賞傳統嘅非遺打鐵花表演之外，仲有好多火藝表演同埋魚燈巡遊。欣賞完一輪表演之後，大家仲可以圍埋一齊跳下舞、唱下歌，真係好熱鬧㗎。跳完一輪舞、唱完歌之後，你以為咁就返房瞓覺，咁你就大錯特錯啦。最後仲有一個螢火蟲活動，俾啲大朋友、小朋友同螢火蟲有個零距離接觸。然之後第二日瞓醒食返個靚早餐，你仲可以入園再碌過